早啊！今日係2024年10月12號，我哋行程嘅第3日。跟住咧，琴晚都係瞓，其實我哋晚晚都係瞓車啦。而係琴晚我哋就瞓 SA， 唔係今日琴晚瞓嗰個 PA 站係細好多嘅，就係呢個大機 PA， 陣間 show 俾你哋睇。咁就呢度咧，唔知係咪太近公路啦？琴日如果你坐喺架車裏邊咧，你 feel 到架車咧不停咁樣熬咧，我熬到後嚟係暈車浪咯。唔使誇張。呢個早餐咩嚟㗎？呢係 Monaco 啲 friend。Monaco 係啊。係咪啊？咁勁嘅你一朝早食雪糕嘅？係啊。咁叻嘅。而家係9點16分，我哋整裝待發。我哋而家出發第一站咧，就係去呢個御殿場嘅 Outlet。呢度揸去頭先睇嗰個 GPS 話要1個鐘頭8分鐘。幾多公里？幾多公里？46公里。咁樣，咁所以就好，我哋去御殿場出發。低人做咩？你賣廣告啊？你諗住佢會邀請你係咪啊？你咪想睇下會唔會有 sponsor？ 冇啊。係啊，好啊 sponsor。當時我160 yen。哇！你都知係86 yen 㗎？哇！搞錯。大使。咁大使嘅，我淨係買支84 yen 嘅水。洗腳唔買腳。係咯，搞錯啊你！好得意喎！你想要咩啊？佢呢個 scan 咗，跟住去影咯。跟住就佢開個 app 俾你，跟住企上去揈手你撳咧，咁佢就會幫你影。係啊。咁咯。甜筒啊，係啊，好趕。頭先個甜筒好大個㗎，跟住不停咁樣溶咯，跟住不停咁樣食咯，好趕。又係生死時速。生死時速啊！佢個溶嘅速度快過我食佢啊！你唔明㗎啦？明啊，我明啊。唔係，如果你喺度，你可以救我嘛？我可以救你。好未？我哋就嚟到呢個富士吉田嘅道之站，呢度好似好熱鬧喎。富士亞媽 B 啊，有望標。買木，因為出貓所以。出貓唔係一定要㗎。人哋用嗰啲 ferro rod 一嘢火花就着到，我哋梗係用炭精。咁呢個營地就叫做 Volcano 白係啊，其實我哋都唔知個字點讀。咁就頭先阿多問我點解會 book 呢個營，咁我話我 book 呢個營嘅原因係因為今日佢有位，佢成日聲稱話嗰啲會見到富士山嘅嘢，我相信我哋呢個位應該係見唔到，應該係頭排先至會見到咁樣。咁啊睇下趁而家有日光，砌緊個焚火台，咁啊附近嘅環境咧，就有人起緊營啦，有人食緊嘢啦，我都唔係人人有頂嘅。跟住嗰度有個蘑菇營，咁我要讚歎下我自己，我未嚟之前我就買咗個呢個沙網。
因為我本人好怕小昆蟲。我想話，我哋由於總之行街啦，跟住之後又冇諗到啲時間會咁即係啦，總之啲時間不停咁一點一滴咁樣流逝。跟住之後就去到中間就去道之澤喎，咁啊以為道之澤好多嘢買啦，跟住點知灰到阿媽都唔認得喎。嗰個道之澤呢，我見個個嚟富士山呢都話一定要去啊，富士吉田啊，我諗我應該係第一個會喺度公開呼籲大家冇乜嘢唔好去，唔好嘥晒你哋啲時間去埋啲咁嘅鬼地方，咩都冇得買。限定 T 得嘅。咁你除非真係好想要買 Montbell 嗰件限定 T，which 我都有買到嘅。而係其實我仲以為嗰度有至少有個超級市場咁樣啦，好彩都喺嗰度買咗6隻蛋，買咗幾條腸，今晚都唔使灰到要食杯麵。所以我頭先同阿 Dom 講呢個要我哋之後去嗰個另外嗰個營地就好好咁準備。你第一次劈柴？係啊，第一次用呢個刀仔劈柴。知會點咧？就搣開佢。我哋行街行到過晒鐘，所以嗱臨買一包腸。今晚我哋就燒腸食。呢個人好開心，玩到個火咁大。好暖㗎。係啊，好暖啊！大作完成。呢個係咩？咩名堂？名堂啊？呢個叫做鴛鴦杯麵。點鴛鴦法先？有咖喱杯麵，再加味噌杯麵。我哋集咗呢個日本杯麵最精華嗰兩個味道，味噌同埋咖喱。咖喱咪印度嘅？咖喱日本發揚光大，所以呢個係日本勁。咁你係啱。好，食得。熄火。有冇聞到好香嘅午餐肉味啊？我一定要知午餐肉。介紹返呢度就係個營地啦，左邊呢度就係男女廁，都好乾淨。男廁乾唔乾淨？我冇屙到咯。女廁乾淨。跟住之後右邊就係洗手盆。再沖涼。沖涼係啊，有2格沖涼嘅地方，200 yen 4分鐘熱水。好趕。而係咧，呢個營地都好佛心嘅，因為呢個洗碗嘅地方係暖水嘅。咁跟住沿住路行呢一度，今日係見到富士山嘅，而係個相機好似影唔到。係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咪去倒垃圾就出發啦？係咯，整翻個樣，跟住就出發啦。早啊！今日係2024年10月13號。10點正。10點正冇錯，我哋又咪咪摸摸啦。我哋喺個營度，個營嗰度係啦，就出發。而家第一站，因為咧琴日太趕啦，所以冇買早餐。咁而家要去7-11食個早餐先。之後咧打算咧，我哋去呢個咧1000 yen 日本銀紙上面1000 yen 嗰個湖。之後就再去
河口湖附近嗰個大石公園度睇紅葉波波草，跟住之後就可以去山中湖睇下會唔會坐到嗰個飛落去海裏邊嗰個船，咁就咁樣先啦。好啊。暫定係咁。好忙㗎啦。係啊。生死時速今日又。好啦，今日唔使嘅應該，我陣間再上網睇。梗係以為啊。好啦。有時候趕唔切。好啦，我陣間出發。我哋中途經過見到有呢個招募高原嘅道之 Aki， 我哋都係依然想俾多次機會呢個道之 Aki。全日本嘅道之 Aki 都黑名單啦。係咯，如果呢個都衰，呢個都廢柴嘅話，以後就唔再去道之 Aki。仲係去 SAP 係啦，上次嗰個激死我哋啊！而家又有咁好天，我哋今日嘅行程都好 hea 嘅，聽日先趕啲啫，所以 OK 嘅。咁啊，富士山喺邊邊呢？應該富士山嗰邊嘅應該。好啦，我哋過去 𥄫𥄫。我哋喺呢個道之 Aki 收穫滿滿，我哋買咗碌木，買咗碌咁樣嘅木。呢嚿嘢叫做 Swedish Torch， 咁佢嘅概念就係、佢本嚟真係一碌木咁樣，應該係冇 treat 過㗎應該。冇嘅，咁鋸一個星字。鋸個星字，跟住就俾你喺中間點火，跟住點完之後佢就 serve as 一個 stove 落去，而你上高擺個上高可以擺個鑊再去煮嘢食。咁你點控制火候啊？冇㗎。即係聽天由命㗎咯喎。係啊。你係咪去廁所啊？係啊。我哋而家嚟到本善湖定係本西湖咧？到底？咁咧呢個咧其實就係咧搖曳露營第一集，就係咧紅庵。你如果睇翻第一集咧，你嗰個女主角係有行入去，跟住俾錢，跟住再落去個 camp 場咁樣咯。咁呢個湖點解要特別嚟咧？就係因為後邊就係 yen 1000 yen 嗰個景嚟嘅。咁你係對得翻嗰啲山脈同埋嗰個湖嘅。我哋第二站就嚟到呢度大石公園，我哋睇呢個紅葉波波草，跟住今日我哋亦都人品爆發，呢個有富士山放題啊！富士山任睇唔嬲。呢個好勁㗎！呢個直頭喺度種㗎，係河口湖大石掘內達也塔之家神親自喺度種，所以我哋唔使經過搭飛機就可以食到，所以嚟到一定要食最當地。呢度可能佢齋咗10分鐘都冇，因為大石就直頭呢度，可能10分鐘車程就。可能喺鋪後邊啊。冇錯，可能就喺後邊種嘅。估唔到我都會有一日成為嚟到呢度嘅打卡嘅人嘅，其實我唔係特登嚟嘅，我係唔知道點解。緣分，我係只係突然間揸下車台當講，喂唔得好肚餓我咁樣咯。跟住就見到係啦，跟住就見到呢間 Lawson 入去啦，跟住奇怪點解咁多人喺度影嘢嘅咧咁樣。着到好似結婚咁。係啦，頂啊！跟住而家嗰架車好靚嘅睇下。我哋富士5湖，今日嚟咗3個湖，本西湖、河口湖同埋而家呢個山中湖。而家開始夜啦，咁所以就係啦，太陽一落山就即刻。其實而家幾多點啊？3點。哇！3點43分，太陽就落山，唔快嘅。其實呢啲活動應該2點係最尾個水。係啊，2點其實個天都開始暗。今日就行咗3個湖，而家就翻去今晚住嗰度個 park RV Park， 跟住喺隔離就有個摩，就搜羅聽日嘅嘢啦，好緊要。要買黃牛啊嘛。係啊，
買和牛同係記得要買早餐，咁猛知唔知唔係要記得買早餐啊！係咁就喺個餐喺嗰度營地度食埋早餐，係咁樣咯。好猛。好啦。我頭先見到行過另外有個人喺嗰度食，跟住之後見到就只係吸引住啊，所以就買咗個 naan bread，巨大啱，跟住雞咩沙律，唔知食唔食得晒嘅。食得晒。頭先成個單我一個人食晒，我自己一個人食飯。然後咧，我係嗌得個價咧有啲難，所以係5號啦，所以而家好傷感。呢個啊，呢個冇飲過喎，呢個買嚟聽日拎去飲咯。有乜特別啊？佢係揭蓋，跟住就會炸啲氣出嚟嘅，應該係。因為佢揭咗成個蓋。係啊，我買嚟聽日試。今晚都要飲過啦。